大家好，我是毓民，一息尚存，继续发声。 My Radio 要不要运作下去，要靠大家支持。毓民在这里提出两个要求，第一，请付费支持我们的节目，第二，请订阅 YouTube 频道。我们现在 YouTube 频道的订户有269,000多人，希望能够增加到这个月可以去到300,000，要靠大家支持，等全世界各地的华人都看到我们的节目，令到 My Radio 可以源歌不绝。大家可以经 PayPal、PayMe、转数快或者 Patreon 缴交月费。在这里预先多谢大家持续支持 My Radio 的月费计划。咦，为什么我成日都在 YouTube 错过了 MyRadio 的直播节目的？我明明已经订阅了 YouTube MyRadio 的频道了。当然啦，订阅完 MyRadio YouTube 频道之后，你还需要按旁边的钟仔，再选择全部， MyRadio 一有直播或者有新的节目，你就会第一时间收到通知。这样就一定不会错过 MyRadio 在 YouTube 频道的直播又或者新节目啦。还有一件事千祈不要忘记，这件事我当然知道啦，交节目月费来支持 MyRadio 嘛。现在除了经 PayPal 还可以经 PayMe 转数快或者 Patreon 来交月费。毓民踩场，现在同你剖析政治。大家好，欢迎收看毓民踩场。今天是2021年的10月25号。今天呢就其实有很多话题都可以讲的，但是我们都做了一些准备，就讲几样东西的。当然不是讲龙虾啦，是不是？龙虾就已经，我记得我是第一个讲龙虾，跟着就个个都讲龙虾，是吧？今天就要讲这个特首选战，第一节要讲特首选战。你要讲新的一届特首选举呢，你就必然要讲这个插婆的动向，是不是？他就上个礼拜扑街跌断手，本来呢他那只手的骨折呢就要2至3个星期的休假的，但是未够一个礼拜，今天呢他就开工了，是吧？今天一开工呢，其实这个都是一早度好的，因为那个论坛呢就叫卓见名家论坛。在5年前他宣布参选特首之前的3个礼拜，他就出席这个卓见名家论坛，就为他将会参加这个特首选举呢去热身。所以呢，这个卓见名家呢，我晨早就批了他是亲建制的。虽然有一个叫文卓飞前在信报做个信报月刊总编辑，这个又是一个契弟来的。总之那些亲共亲建制那些，在我的心目中全部都是契弟来的。那这个契弟呢，当然了，我们做立法会议员的时候，他有时一见到我们都很客气，又想他，又他搞个卓见名家的 YouTube 的时候，又叫我们接受访问等等，我从来都不会睬这些人的。因为这些是契弟，是吧？那你林郑月娥5年前就已经参加这个卓见名家论坛，那个就是去为他自己参加特首选举的热身。今次都是第一场活动，就是出席这个卓见名家周年论坛，是吧？那他这个手踭这个地方骨折了，是吧？那你都要包住他的，那他在个论坛里面一直是插着手的，大家可以看到，是吧？但是这个论坛呢，那个题目是讲什么呢？就是香港下一个5年发展。屌，你看条题目你就知道。喂，那个特首任期到今年的，不是到出年的6月30号，30号就是完结，是吧？现在讲下一个5年，那就是讲下一个下一届特首的任期来的，等于是，是吧？咁連個論壇嘅名字都即係個主題好清晰㗎啦，係嘛？香港下一個5年發展，咁啊，林鄭月娥喺5年前喺呢個周年論壇咧就講8大願景，講完之後3个禮拜之後就宣布參選。嗱，我哋咧
就唔講係挑通眼眉。我哋作為一個新聞工作者，資深新聞工作者，我哋去睇新聞嘅時候，我哋去作出判斷分析嘅時候，我哋會好注意呢啲細微嘅嘢嘅。點解個論壇嘅名字叫做香港下一個五年發展呢？跟住輪到賊婆講嘢嘅時候，開足 turbo 炮轟三個前任特首，嗱佢都算厲害係嘛？雖然係不點名，第一任嘅特首董建華，第二任嘅特首曾蔭權，第三任嘅特首梁振英。喂，喺佢呢一個論壇裏邊，佢去講下一個香港五年嘅發展，講咩咧？即係第一句就係無私顯見私，係嘛？此地無銀三百兩。佢話：今日我講任何説話都唔係競選連任嘅政綱，大家可以視之為一位經過磨練四年多嘅一位行政長官嘅肺腑之言。屌你啦，咪真係你話真係咁你？你話係唔係連任政綱？你話俾我聽係咪？如果你話唔係嘅咁，咁冇得講啦。你要拗就係嘛？嗱，睇翻個報道就咁樣講嘅。佢由發展北部都會區嗰度講起啊。呢個發展北部都會區又係為香港去即係嚇作塵世天堂嘅預約，同呢個當年佢講個大嶼山係嘛？要填海幾即係幾百公頃，甚至一千公頃嚟起呢個公共房屋，係嘛一樣？咁而家嗰度做咗啲咩咧？我哋都唔知喺立法會攞過咩錢咧？除咗攞啲研究經費之外，係嘛？北部都會區嗱，但係呢個咧，你睇翻佢施政報告咧，雖然係塵世天堂的預約，亦都係配合呢個中國共產黨嗰個治港即係嘅藍圖。OK， 即是一國一制，由一國兩制變成一國一制的治港藍圖，是配合它的發展的。所以呢，我就不喜歡去預測，做先知沒用的，我們是根據客觀的事實，或者客觀的發展，我們作一些主觀的判斷。喂，它連任是志在必得的，遇神殺神，遇佛殺佛。現在是有些人會覺得，喂，過去這幾年搞到香港天下大亂，屌他一定落台的了，是吧？這個是很多人的主觀願望。但是你要想想，他直接負責那個叫做習近平，甚至不是韓正，是吧？韓正雖然是中共政治局常委，主管香港事務的，港澳事務的，但是他直接負責的不是韓正，是習近平。而習近平要鬥地主，習近平要將一國兩制變成一國一制，特別是這個所謂大灣區啊，或者現在整個所謂未來發展的藍圖是要配合這個中國大陸的發展。即是我們看到呢，就是從已知的事實種種發展，你看到這個賊婆你未見過佢，即係話，即係咁自得意滿嘅，係咪？第一次就係2019年之前，佢去上京面聖嘅時候，翻嚟轉述習近平對佢嘅鞭策同埋愛護有加，喜形於色。嗰陣時我做 talk show 就話，佢一定會連任。砰一聲爆個2019年反送中運動，哇！個個以為佢實瓜柴係咪？好啦。經過呢個港區國安法之後，係咪？同埋呢個完善選舉制度兩大惡法，而令到香港咧出現一個所謂高壓統治底下嘅穩定局面，係咪？佢又恢復翻以前嗰種自得意滿，係咪？囂張跋扈嘅態度，係咪？所以你睇翻佢今日喺呢個論壇講嗰啲嘢，喂，作為一個特首，現任特首，你係唔應該咁樣講嘢嘅。亦都冇人夠膽咁樣講嘢嘅，係咪？雖然冇直接點名，佢講咩咧？佢即係話咧，第一句就係講由發展北部都會區講起。佢話以前嘅政府冇膽量、冇見識規劃未來房屋土地政策，要花長時間撥亂反正。
但是相信政府在下一个五年施政会做得更加称心满意。喂，这个说话就很明显，下一任就是我做嘛，如果不是怎么可以称心满意呢？是不是？下一任就是他林郑月娥做才可以称心满意，北部都会区是他提的，是吗？他讲北部都会区还好笑，是吗？他说呢，即是凌家勤教授会跟大家分享，咁啊，凌家勤咧都有出席呢一个论坛嘅。凌家勤就前任嘅规划处处长，系佢条僆嚟嘅，系咪？咁啊，教授就因为佢退休之后，咁有两家学校就聘佢做教授，所以叫凌家勤教授，系咪？佢基本上咧就系、是、一个即系前规划处处长，系嘛？亦都系而家嘅即系规划师学会嘅会长啊。咁有好多公職嘅都係嘛，咁原來就佢條僆嚟嘅 ，OK？ 咁佢話咩咧？佢話因為基本上咧，呢、這、一個所謂北部都會區咧，就係佢同佢兩個人，即、就、係、是、林鄭月娥同呢一個即係、就是、凌家勤，係黑箱作業。喂，呢、這個黑箱作業，大佬！喂，你讲你自己同个教授黑箱作业做出嚟，喂大佬啊，你识唔识中文嘅？你请问，定系你扮啦？我讲笑，我哋黑箱作业啊，咁系咪咁嘅意思咧？我哋都系我同教授两个黑箱作业做出嚟嘅咁。喂，咁大个一个即系香港未来嘅发展蓝图，你老母个化为三代厉鬼冚家铲，你话同个教授同个前规划处长黑箱作业做出嚟嘅，喂真系嚣张到不堪，老实讲。表面睇就话，屌佢词汇好贫乏，用到黑箱作业就唔系话我哋闩埋门，好努力，花咗好多时间做出嚟嘅意思，应该系咁啊嘛，系咪？屌你咪黑箱作业啊！黑箱作业呢个系贬义嚟噶嘛，大佬，即系你个政府冇透明度，屌你咪欺骗晒所有人，系咪？隐瞒事实，隐瞒嗰个资讯自由流通，屌你咪呢个系喂。是贬义嚟噶嘛？或者佢讲嘅时候，我冇睇到佢点讲啊？可能佢个讲，即系笑笑口咁，系我同阿凌家勤教授，黑箱作业做出嚟嘅咁，即系冇理由黑箱作业四个字你唔识解啊？系咪？咁我只能咁样去理解，我就唔会话佢词汇好贫乏，系咪？而系又唔会话佢用词不当，而系话佢嚣张跋扈，非常之嚣张，系咪？咁跟住就話咧，北部都會區唔會係五年光景，係二十年建成十，爭取十五年乜乜，咪講一大堆呢啲嘢啊！下一個五年香港嘅發展，呢、這個論壇叫做咁呢個仲唔係點樣爭取連任特首嘅造勢大會係咪？我唔知道有冇人認為佢呢、這個唔係一個爭取連任造勢嘅大會，都唔使爭取啦，最緊要。是一人一票选特首嘛，一人一票就是习近平那一票嘛。习近平叫哪个做哪个做啦。现在香港01又在这里就是办消息人士透露啊，有三个人，一个就是林郑月娥，一个就是李家超，一个就是陈茂波。陈茂波都传了很久的，陈茂波传的时候是什么时候？我找到啲建制派。即係去收風啊！大家唔好睇我哋喺台灣，屌你我啲電話、WhatsApp 啊 ，OK？ 不過我哋唔可以公佈嘅，因為害撚死人啊，會係咪？喂，陳茂波係熱門人選嚟嘅喎，曾經一度就係因為呢一個反送中運動搞到香港即係天下大亂，係咪？咁啊發咗狂，揾差佬嚟拉人，屌你啫，係咪？拉咗萬鳩幾人，係咪？有史來拉最多人㗎啦！你而家陸續喺度捉啲人去坐監噶嘛？係咪？喂，呢、這個好多人用一個常識嚟推測就係、是：喂，佢仲唔死呢個賊婆？屌你咩？因為佢個老細仲賊過佢啊嘛，大佬，你要搞清楚係咪？佢認為賊婆呢一種強硬嘅做法啱曬胃口啊嘛，大佬啱唔啱啊？而家睇到嘅情況就係咁啦嘛。如果唔係好快佢就收檔，啲人仲喺度發夢啊！呢、這個。董建华，屌你即系脚痛咁啊落台，咁佢手痛咪可以落台咯？屌你手痛可以落台？喂，明明要休息两三个礼拜，一个礼拜就蒲头啦，礼拜一即刻今日，你明唔明啊？所以好清楚嘅呢、這个系，
陳茂波之所以成為熱門人選，他又沒什麼聲氣的，是吧？咁啊，應該冇咁黑人憎。三個司長最撚黑人憎嗰個就一定係鄭若華噶嘛，係咪？2019年嘅時候，係嘛？咁嗰個咁嘅張建宗就係呢個屌你能見度最低，有史來能見度最低個政務司司長陳茂波，我就形容佢係史上最廢嘅財政司司長，係咪？咁你三個比較之後，三個司長嚟講都係佢比較似樣啲啦。咁即係有啲人會覺得係嘛？咁另外李家超啱啱做政務司司長啫，屌你區區一個屌副保安局長，上一屆諗咪做咗保安局長冇人咁，係嘛？跟住撞啱呢一個即係2019年呢個反送中運動，原來所有有份參與反送中運動推波助瀾，點解造成呢？唔係令到呢個反送中運動即係可以波瀾壯闊啊！我即係更正，令到呢個反送中運動可以波瀾壯闊嘅幾個罪魁禍首，係嘛？都唔會落台嘅，其實仲會升官發財嘅，屌你真係咁樣。咁李家超做咗呢個一個政務司司長，喂喺佢林鄭月娥休假期間、養傷期間，佢係處理行政長官啊，大佬。林鄭月娥就唔要俾一個被視為佢競爭對手嘅人繼續去處理呢一個行政長官，處理多兩個禮拜噶嘛 ？acting 呢個行政長官係咪？所以佢係一個機關算盡又非常之。即係細眉細眼，屌咧度到盡嘅一個女人嚟嘅，我話俾你聽。咁你話佢唔連任參加競選連任，你信唔信啊？係咪？所以葉劉淑儀真係諗都唔好諗，又會丟架。雖然而家唔會有呢個民主派嘅人去分票，因為喺1498個選委裏邊，有啲人話。是1500，不是，因為有兩個他身兼兩個界別的，於是就得回，其實得少了兩個。有些人說有兩個非建制派，你不要說狄志遠，他是非建制派嗎？現在是沒有一個泛民主派，沒有一個非建制派的。以前呢教育界啦，這個社工啦，律師啦，加加埋埋這些這樣專業界別有成幾百人的，大佬可以提名兩個人入閘的，而家係一個都冇，係咪？喂，呢架假嘅戲都費事做啊！屌你真係，呢共產黨咧幾絕啦！真係，原本千二人佢都覺得會有啲危機，我話撲你個街，又區議會有百幾個選委，係咪？咁啊，區議會選委都取消埋，全部係趕盡殺絕清零啊！用共產黨嘅術語嚟講係清零 ，zero！ 屌你真係，係咪？佢話邊個做就邊個，完全。即係蔡子強嗰啲濕鳩教授，唔係即係講師，又話咩安全系數？你黐線，而家都冇住安全系數嘅問題咧，係安全到極啊！做咩仲有個安全系數啊？啊！休息一陣啊！